2027呢度係香港大球場東翼雙房層，又係翻嚟呢度做睇裝修，但係就好少人出入，緊要啦，都係做嘢啫。咁就7:45翻工，而家都10點係嘛？係咯，都係開下條，冇乜嘢做，係咁嘅啦，做就做呢啲嘅啦。好啦，咁等收工，收2:9，收工再睇下咩情況啦。收工，大球場收工，呢個係車場嘅出入口啦。前面係東華東院，咁我哋就行翻落去維園方向，食嘢。做咗2日，好做啊！做嘢又有好做有唔好做噶啦。好啦，咁睇下下次做邊度先再影啦。東華東院啊，呢度就係。